DSE 2025年 Paper 2B 嘅 8B， 咁啊去到essay 第8條嘅 B 部分咁樣啦。呢間都係間 high class 嘅 Italian restaurant。咁今次咧佢就想做個 market research，咁就想收集下對於啲顧客對於 live band 嘅一啲 performance 嘅一啲嘅 preferences 啦。OK， 咁就都係一樣啦。嗰個係想揾個 data collection method 個方法，咁呢個都係幾 typical 嘅題目嚟嘅，即係都唔係複雜嘅。咁啊 examples 要有咁樣啦，有個 method 嘅名啦。咁基本上都係嗰幾個 survey research 咁嘅 qualitative research observational research experimental research， 咁呢4個啦。OK， 咁就如果淨係俾名咧，咁個名係 not mention， 咁但係反而俾咗啲 approach 一個係0分嘅，咁所以好緊要。頭先我所講嗰4個嘅 data collection method 十分之重要，一定要俾到。OK， 咁就係啦。反而你話如果俾啱咗個名，但係相反錯 example 都有1分喎。咁所以你見到個名嗰個大嘅 title 嗰個嘢十分之experimental research、experiment research 唔得。你見到呢個 case， 咁係啦。咁同埋最緊要個重點係要 related to live band 啦。如果唔係頂盡咧，都係俾到2分，你就攞唔到3分，因為呢一個咧係3分一個per method 啦，我可以話。OK， 咁我哋睇翻嗰4個 method 啦。咁就survey research，咁咧就你答 survey 都 OK 嘅，你見到。咁就survey research 最重點，你一定有啲重點字眼啦。我成日都講啊，譬如你有 questionnaires， 唔好串錯啦 questionnaires，有啲 questionnaires。OK， 咁就可能就透過唔同嘅 channel 就去睇翻緊。通常成日都講嗰啲咩 online research 啊，可能你喺嗰個你有啲 members 可能叫佢哋做啲 survey 啊，或者 customers 嚟到嘅時候叫佢哋 scan 個 QR code 咁做個 survey 等等啦。OK， 咁最好俾埋啲問題啦。咁你解釋下究竟想問啲乜嘢啦。咁第二個就 observational 咯，或者 observation research 都 OK 係啦。咁就都係啦，就透過可能你可以去 observe 下啲 customers 嘅 reaction 啦，喺唔同嘅 performance。咁所以佢呢個例子就係叫你俾唔同嘅 live bands，或者你可以調翻轉咧，派啲employees 出去其他啲 restaurant 去睇下人哋究竟嗰個 live band 係點樣，之後再都可以，即係唔一定要睇字，可以睇 competitors 都 OK 嘅。咁另外就都幾 common 會成日寫嘅咧，就係 secret customers 或者叫mysterious customers 啦，即係神秘顧客啦。有啲人成日都唔記得隻 mysterious 添，咦，仲 secret 都幾好喎呢個字。咁就去睇下究竟個顧客嘅 feedback 啦。OK， 可能佢真係搞場 show 翻嚟，咁preview show 咯，佢或者可能你試場咁就去聽下顧客嘅意見啦。好啦，再落就 qualitative research。qualitative 唔好串錯字啦 ，qualitative qualitative qualitative research。咁當然個例子會比較多啲嘅，譬如可能會有我哋可以做呢一個，sorry 用錯顏色，可以做呢一個personal interview 啊 ，focus group 啊 ，OK 咁等等啦，入 focus group 都有啦。咁就去了解翻啲顧客對於佢哋個 performance 嘅一啲 feedback 啦，或者喜好啊等等。咁當然你寫嘅時候要係關於呢啲嘅 discussion 啦。OK， 咁最後嗰個就係 experimental research、experiment research 佢都接受嘅，不過當然 experiment research 冇咁好啦。咁重點你見到咧，個 experimental research 其實係個 comparison of two groups， 即係話其實你要講得到係有2組嘅，一組就係你本身嗰個原先嗰個設定配，第二個可能係一個叫 control groups 啦。OK， 咁你哋就比較下有啲咩，咁所以你一定係有啲唔同嘅。OK， 有2個唔同，譬如可能唔同日子啦。OK， 可能係或者係喺邊一個時間、邊個時段去做啦，咁都可以睇下究竟嗰個唔同啦。咁呢個係一個 difference 啦。咁可能music 嘅唔同啦，你見到 classic groups 或者係 modern music groups 去做比較啦。
又或者可能係有咩唔同啊？可能係兩個 groups 嘅一班顧客，一個係後生啲，一班係年長啲，睇下佢哋對於邊一種嘅 music prefer。咁所以個重點係個 comparison，呢兩 groups 人咧其實係一定有唔同嘅，OK，係啦有 difference 嘅。咁呢個就係你要做個比較嘅時候，要去睇下嗰個嘅變化。咁啊睇翻嗰個考生嘅表現啦，譬如你見到 survey research 啦1分啦，咁會做少少解釋咩叫 survey research 咩 systematic process，咁其實呢個就唔係太，但係反而重點係 questionnaire，係 questionnaire 冇串錯字啦 ，OK，咁呢度1分啦，咁啊 design open-end question，咁但係佢冇講到係啲咩 question，咁所以佢嗰個喺嗰個評卷嘅時候，佢都話 more elaboration and application is expected 嘅 ，OK，咁即係頂盡呢個見到攞2分。咁啊睇翻中文啊，中文咧就調查研究都係 survey research，咁啊有問卷啦，咁呢度1分寫咗 survey research。咁啊喺問卷問啲咩啊？問卷啦，咁就收集意見啦，然之後咪是否對樂隊咩感興趣啊？中意邊一類嘅樂隊啊？咩聽過？咁所以其實呢個咧佢係覺得已經係一個適切嘅解釋及詳細例子。咁所以其實呢度咁樣寫已經有2分，即係其實攞足晒呢一個已經，即係叫呢個 detail 即係 example，所以我哋話。咁又再睇下啦 qualitative research 1分，咁呢度就佢就寫話我哋做啲 in-depth understanding、in-depth interview 啦 ，ask for comment、conduct focus group discussion 啊，feel comfortable 啊，或者 how did they feel about the performance、understand。咁呢度你見到俾咗2個例子，咁我哋話2個例子都可以，咁所以呢度應該可以攞2分嘅。咁啊，另外下邊中文版啦，質性研究 qualitative research 1分，focus group 啦或者 personal interview。邀請佢哋參考咧，可以做個focus group 啦，大家坐埋一齊咧，就去傾下佢唔同嘅看法啦、喜好啊，對於帶嚟嗰個咩咩嘅影響啊，咩邊隊樂隊佢哋最中意啊，原因等等啦。咁呢度都係好 detail 嘅 explanation，咁所以應該都有2分啦，可以。咁再落咧就個 observational research 啦，呢度1分啦，冇串錯字。咁啊喺一個 natural 嘅 planner setting 入邊，咁就睇下 observe 下啲audience 嘅 facial expression，咁但係就冇特別再詳細講，咁所以呢度頂盡都係1分，咁所以個 some elaboration of example were given。咁係啦，咁所以可能睇嘅時候你可以話派啲咩人去睇啦，睇啲乜嘢啦，係啦，咁諸如此類，之前都講過例子，譬如睇下你個competitors 人哋做緊啲乜啊，或者你睇啲 secret customers 去派去睇。咁觀察法啦，係啦，咁1分啦 observational research，咁中文相對就簡單啲。神秘顧客啦，係啦，呢度啦 secret customers。咁就睇下競爭對手，你見到競爭對手店內的觀察，聘用嘅樂隊顧客嘅意見，睇下啲人觀察出顧客嘅喜好，對於搖滾樂都咁樣，即係講一個 type 啦。咁你又唔一定要搖滾樂嘅係咪？咁呢度佢相對地就 detail 啲啦。呢一個 case 講咗用咩方法啦，睇啲乜嘢啦，其實都係一啲你見到 WH question 嚟 ，OK，what 啦 ，how 啦 ，OK，咁所以呢個應該係2分。最後呢一度啦 experimental research， 咁睇 cause and effect 啦，OK。咁就佢有重點寫到 compare 唔同嘅 days 啦，有同冇嘅時候究竟有啲咩嘅分別？咁所以observational research 係要有 difference 啦，有 compare 啦 ，OK 係咪？即係呢度佢有講到嗰個嘅唔同嘅 OK。咁係啦，咁所以呢度當然你問我，如果我覺得再寫得好啲，其實就即係有同冇可以寫多少個例子。我覺得呢度咁樣我自己覺得係啦，即係可能1分喎，合適啲。咁下面實驗研究法1分，一區有樂隊，一區冇嘅 OK，咁比較下個唔同啦，個投入程度啦 OK，咁佢都寫得幾 OK 仔細，咁所以覺得呢度可能去到2分。咁中文我覺得相對地會表達得多啲意思嘅 OK，係啦，咁